珠海呢幾日暴雨天都頂唔住，我要過嚟拍呢個項目。30個即刻可以立低700尺嘅豪裝單位。目前我哋嘅位置呢，就係步行5分鐘嘅拱北口岸啦，同埋我哋可以見到呢珠江集團啱啱開業嘅一個盒馬先生。哇，排晒隊啊！呢間麵包鋪幾誇張啊，多人到，未試過，轉頭試一試。嗱，好多人話呢個商場屎坑3日香嚇，做唔到3個月人流咧就稀稀疏疏噶啦。但係 Victor 去睇呢個商場咧，長期會大鑊，因為咧其實呢個商場存在咗一個好強大嘅需求啊，就係澳門嘅街坊啦。拱北步行過嚟咧，咁其實到呢個商場咧講緊都係5到10分鐘嘅事情。拱北一出去其他地方咧就瀨嘢啦，因為咧拱北口岸咧長年車多人多會塞車。所以咧，佢哋揾樓都一樣嘅，只會揾啲5到15分鐘步行嗰度嘅關口資產啊！今日我哋睇嘅單位就係30個，就可以攞低700尺住宅嚇，純住宅現樓，事不宜遲，出發。OK， 咁我哋依家上到嚟700尺嘅豪裝單位，嗱呢個嘅交付標準咧勁高嚇，我哋可以見到咧無柱燈、大金嘅中央空調已經都係一個交付標準，並且咧係準現樓。6月嘅30號就收樓啦。OK， 咁我哋從門口開始睇一睇呢度嘅交付標準真係好高啊！嗱，我哋見到咧呢個裝甲門咧包括視像鏡面嘅一個智能密碼鎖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啦。同埋咧 set 好晒到頂嘅一個鞋櫃啊，以及呢個護牆板啊，成屋嘅護牆板都係一個交標。OK， 我哋再嚟埋廚房，廚房咧。哇！呢個空間都好大啊！我哋再細細睇睇，嗱，洗碗機同埋林內嘅3件頭，咁全部都係一個交標，以及呢一個涼板，即係煮餸好關鍵。會唔會有經常有啲朋友仔咧煮下餸咧，大汗淋漓咁樣咧？應該都有好多家庭咧，目前咧都係咁樣嘅。過返嚟廳嘅空間咧，呢度有個大概3.2米嘅開間。咦，咁我哋坐翻落嚟咧，呢個都好 OK 喎。反而我又覺得好溫馨，係啦，非常之適合澳門街坊啦，3個人住。我哋再入埋嚟睇我哋嘅房間，嗱，真係啊，呢啲都係一個交樓標準護牆板啦，係啦 ，OK。咁入到嚟我哋嘅房間，哇，3邊落床位冇問題啊，原來唔使黐陽台添啊，同埋咧景觀咧。直接可以望到拱北嘅口岸添啊！係啦，嗱，前面我哋見到珠江嘅江合嗰個 logo 啦，做埋1 set 嘅大嘅衣帽間，呢個真係好 nice， 我覺得真係，哇，真係做得好溫馨啊！全部都係交付標準，而且有晒呢啲燈牌，非常之威。過返嚟。衞生間呢邊啦 ，total 嘅智能馬桶啦，真係喎，並且咧，哇，佢呢度都好多收納嘅空間啊，全部都同你捉到晒。呢個化妝鏡都係啊，哇，真係幾好。同埋呢個化妝鏡咧 set 埋電掣位，係啦，你唔使再去 set 多一度嗰啲攞嚟吹啦，即係。做到好精緻，類似酒店咁啊！但係咧，佢又實用喎。呢度咧實用率咧真係講緊100%。OK， 再過翻嚟咧，呢一邊咧佢就 set 咗一個遊戲機房啊。咁啊，唔中意嘅咧，全部拆晒佢，做多一張床 ，set 多一組大衣櫃，係冇問題啊！有興趣嘅你哋打聲下方留言。我發詳細資料俾你，下期見。